近期咧，我咧就加咗一個項目，就係利用一個微電流嘅按摩儀咧，就配合翻一啲手力治療咧，就同啲顧客咧做翻一個足底按摩嘅。咁以下咧我就會剪輯咗一段短片咧，就俾大家咧作為參考嘅。你平時點樣唔舒服啊？多數呢個骨頭會痛啊，跟住呢啲位會，上次唔得就係呢度好似腫咗，咁其實行路而呢度痛㗎啦。咧嗱，我就唔覺得你腫啦，其實跟住咧呢個關節咧，你其實都 OK 嘅，但係鬆鬆地，即係睇可唔可以鎖緊佢，咳與唔咳之間啫呢啲位，但係咧又唔係緊晒嘅。佢鬆係係咪因為個位唔啱？可能歪歪地之後咧，嗰條橡筋咧慣性扭向一邊咧，嗰邊咪鬆咗。咁如果而家將整體拉翻緊佢，可能佢會好啲咯。跟住咧，就係呢度就係好似特別鬆啦嗰個位，好似甩下甩下。等我睇下可唔可以一次過收緊佢先，睇下你個膝頭哥先。因為而家就咁睇咧，你又唔係嗰啲咩咧，就同你咧個呢裝咧嗰啲有幾個，因為佢始終呢部機微電流咧，同埋我推按咧，佢都會掂到啲淋巴嘅，同埋啲穴位嘅。咁應該咧一開始咧開一開個穴位會好啲。大家如果想試下利用而家新科技微電流按摩儀做一做足底按摩嘅時候，可以同許姑娘你孭翻個 appointment。